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啊！又係好耐咧冇同大家拍片啦嚇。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咧最近好熱門嘅題目咧，就係講到咧呢個叫 UAP 啊，UAP 啊。UAP 係 stand for 咩咧？就叫做 stand for 咧就 unidentified anomalous phenomena 嚇。咁係咩意思咧？即係我哋叫做不明嘅異常空中現象嚇。或者一個叫不明嘅異常現象等等嚇。咁即係話咧，我哋會直接諗起UAP 咧，就會諗起呢個叫 UFO 啦嚇，或者諗起外星人啦咁樣嚇。咁嗱，而家咧似乎咧，即係我都避免唔到啊！即係好多人都問啊，佢話：喂，最近咧係美國政府就公布咗好多關於 UAP 嘅影片啊、檔案等等啦嚇。問阿牧師你點樣睇啊？咁樣。亦都咧喺網上有好多人咧都係即係有個咁樣嘅講法，就係話咧，哇！當呢啲咁樣嘅外星人證實咗嘅時候咧，宗教咧就會崩潰㗎啦嚇，或者咧即係基督教信仰咧就會即係站唔住腳㗎咁樣嚇。咁我就即係睇好多網上都有睇嘅嚇。到底點樣即係睇咧？點樣辨別咧？咁樣嚇。先講下我感覺先啦。我由細到大咧，其實都幾中意咧，即係追呢啲我哋叫做即係UFO 啊，或者外星人啊呢啲咁樣啊。咁至於好多嘅電影啊嚇，即係關於外星人嘅電影咧，其實我都幾有興趣咧，係想去即係睇啊咁樣啊。咁亦都對呢個題目都係有一定嘅濃厚嘅興趣，由細到大都有嘅嚇。但係後來我就做咗傳道人啦，做牧師啊，咁後來再一路即係成長嘅時候咧，咁我哋開始嘅睇法有少少唔同嘅嚇，即係以前就即係好想，哇！如果俾我咧見到外星人就好啦嚇，或者哇外星飛船嚟咧，就即係就算會俾佢劫咗上去都好啦，係咪啊？咁都好啊，可以睇下呢個外星科技係點樣嘅話，等等呢啲都好有興趣啊。就內心裏邊就雖然係真係好想有呢個UFO 啊，或者俾我見到好啦，或者見到外星人啊咁就好啦，咁樣係嘛？內心有個咁嘅諗法嘅。但係今天即係咁多呢個資訊同埋最近呢個美國政府公布咗呢啲消息之後咧，都係多多少少對我都有啲嘅衝擊嘅，係咪？但係翻到嚟現實咧，到底點樣睇呢啲嘢咧？不如都係 back to the Bible 啦，從聖經睇啦，係嘛？即係我做牧師講嘢都要小心啲啊，總之自己好有興趣想了解呢方面咧，都要特別拍片啊，對公眾講嘢都係要有啲提防啊，都係講內心真正嘅説話嚟嘅嚇，真話嚟嘅嚇。好啦，講我點睇先咧？如果從呢個聖經嘅角度咧嚇，點樣睇呢個 UAP 嘅不明嘅現象咧？咁樣啦，係嘛？以往咧呢個字就唔 common 嘅，即係 UAP 嚇，就我哋就叫做一個嘅 UFO 啦，咁樣啦嚇，就係 stand for 呢個 unidentified flying object 啊，即係咁樣叫我哋叫不明飛行物體，係咪？近年美國嘅戰爭部咧，即係以前嘅國防部啦，咁佢就改咗做 UAP 啦嚇。好啦，第一方面咧就係因為咧要避免咧呢個飛碟嘅一個黑板嘅印象嚇，即係好似覺得咧就一講到UFO 咧就諗起外星人啊，或者諗起呢個科幻電影啊，或者飛碟啊等等係嘛？呢個 flying saucer 啊，呢個即係叫我哋叫飛碟啦，係咪？因此咧就好多人咧一聽見 UFO 咧就好直接諗到呢個外星文明啦，或者係即係講到一啲嘅不明咧，係可能就將呢個不明呢個字就等同於外星人啊咁樣啦，即係 alien 啊咁樣啦，係嘛？好啦，呢個涵蓋咧，即係 UAP 咧，其實涵蓋一個更加闊嘅現象啊嘛，即係如果改咗呢個名嘅話咧嚇，因為 UFO 咧淨係強調咧我哋叫做不明飛行物體啊，就 UAP 咧就可以包括多啲嘢嘅，即係例如包括呢個空中嘅異常現象啦，太空當中嘅異常嘅現象啦嚇，水當中嘅異常嘅現象啦，我哋就有一個叫做 USO 啦，叫水裏邊嘅嚇，即係 unidentified sea objects 啊咁樣啦。另外仲有雷達異常嘅信號啊，紅外線嘅感測嘅異常嘅影片啊嚇，同埋一啲未知嘅能源嘅現象啊，呢啲一概都係包喺呢個 UAP 裏邊嘅嚇。好啦，咁我哋今日嘅角度咧，就可以一個比較中立嘅角度啦。嗱，我個人都希望咧，
係能夠等待咧更多嘅證據浮現啊，就唔係單單而家最近咧，即係呢個美國嘅戰爭部公布咗呢兩轉嘅，即係呢個嘅即係兩次嚇，即係比較大嘅公布嘅呢個嘅機密嘅資料嘅解密咧，就好似即刻就跳到去外星人啦，甚至乎有邊幾種外星人啊咁樣嚇，咁呢個就似乎即係跳得都幾快嚇。其實我哋都唔需要咁快啊，我哋保持一個即係一個客觀嘅一個嘅等待更加進一步嘅資料證實咧，再去定奪咧，其實都未遲嘅，係嘛？好啦，咁就我哋又唔需要咁急話呢啲啊，一定係外星人啊，或者一定係乜乜物物啊咁樣啊，係咪啊？咁仲美國政府個文件裏邊咧，其實仲有一樣嘢咧，就叫做 UAUP 嘅嚇。咁UAUP 咪正更加複雜咧？咁係咩意思咧？就叫 stand for 咧 Unidentified Aerospace Undersea Phenomena 嚇。咁係咩意思咧？就係指到咧不明空中天海異常現象嚇，係咪比較複雜咧嚇？呢個即係官方嘅名詞係叫呢樣嘢啦。咁就叫做咧係即係包括係啲高空嘅高速嘅飛行物啦，同埋即係呢啲飛行物可以瞬間咧就係即係進入海洋裏邊啊，即係冇水花嘅喎，唰一聲又唔會有呢個即係海水嘅阻力，又冇空氣阻力喎，咁樣係嘛？咁海同埋空中咧都係能夠高速移動嘅咁樣啦，我哋就叫做一個 UAUP 啦。咁一般嚟講都係去翻就 UAP 就比較簡單啲咧，即係冇咁複雜啦，係咪嚇？咁都係簡直係講緊呢個咧就 phenomenological 即係現象學裏邊嘅一啲嘅定義。嗱，咁講起咧就先同大家講下咧，即係有好幾樣嘅即係。呢個咧美國嘅即係嘅公佈嘅一個嘅情況嚇，咁第一樣咧就喺2021年嘅時候咧，就第一份咧係因為應國會要求嘅一個 UAP 嘅報告嚇，就發生喺幾時咧？就係2021年6月啊，美國嘅情報界就向國會提交咗一份咧嘅 UAP 嘅評估嘅報告，咁當中咧就係即係統計咗咧，分別咧係分析咗有144份嘅軍方嘅 UAP 嘅檔案。但係當中只有一樣咧係被確認為一個大型嘅氣球嘅啫。其次咧，即係有143宗咧係無法確定嗰個來源嘅嚇。呢個就引起即係公眾咧就對 UAP 事件嘅關注啦。好啦，第二次咧就喺2022年咧就成立咗一個叫 AARO 嘅咁樣嘅組織啊。呢個 AARO 係 stand for 咩咧？就叫做All Domain Anomaly Resolution Office 嘅意思係指到咧就係一個我哋叫做咧係所有範圍裏邊嘅不明嘅事件嘅一個嘅辦公室啦嚇。呢個嘅部門咧就係負責 UAP 嘅調查啦、軍方嘅飛行嘅安全啦，同埋國家安全風險評估啦，同埋更加係向國會提交咧呢個年度報告嘅咁樣啦嚇。當中亦都有搜羅咗好多關於 UAP 嘅一啲比較新嘅一啲嘅資訊啊。好啦，第三件事咧就發生喺2024年3月㗎啦。呢個就係講到一啲歷史調查嘅報告嚇。呢個 AARO 咧頭先提過啦嚇，佢哋發布咗歷史調查報告裏邊咧就回顧咗美國政府啊，自從1945年以嚟咧嗰個 UAP 或者 UFO 嘅研究嗱，包括咧最出名嘅我哋叫羅茲威爾事件啦，即係呢個飛碟墜毀咧，亦都聽聞有呢個即係外星人嘅屍體啊，就非人類嘅生物嘅屍體揾到啦咁樣啦。呢個官方嘅結論咧就又咁樣嘅話咁即係照讀翻啲嘢俾大家聽啦嚇。就係佢哋話咧就冇發現任何證據證明有外星嘅科技、外星嘅飛船或者外星生物曾經係被呢個美國政府係確認嘅。嗱，呢個亦都有好多人就話美國軍方係刻意隱瞞事實啊咁樣啊嚇。無論如何呢個都係當年嘅一啲嘅即係報告啦嚇，呢個嘅即係45年嘅時候嘅嘢嚟㗎啦嚇。呢份報告就回應咗當時咧，即係話講到呢個即係關於呢個 Area 51啊，即係51區嚇，即係喺 Arizona 嘅地方啦嚇。回收飛碟啊，或者嗰啲外星飛船啊，甚至乎有呢個外星人遺體啊，甚至乎係逆向工程，即係講緊呢個反重力啊，即係嘅逆向工程嘅研究啊等等呢啲外星飛船嘅一種嘅科技啊等等啊。呢個其實咧。
到現時為止咧，都未正式有官方嘅公佈嘅，咁都係傳就傳咗好多噶啦嚇。影片咧，其實我都睇過唔少呢啲嘢嘅嚇，咁都講到好真實嘅喺影片裏邊嚇。好啦，跟住第四樣咧就2024年11月14號嗱，就有呢個咧最新嘅年度報告裏邊咧就顯示咧，就係呢個係目前啊，即係最重要嘅一份啦，即係 AARO 公佈咧，就係收到咧有757份 UAP 嘅報告嗱。咁裏邊咧就包括有485份咧係一啲新嘅個案，有272份咧係即係過去咧未曾咧呢個嘅即係統計過嘅個案嚇。好啦，咁裏邊咧就包括咧就係已經解決嘅個案咧，就因為裏邊有好多咧係被認為係氣球啊、一啲鳥群啊、無人機啊或者係普通嘅飛機等等啊。咁但係咧未解決嘅個案咧都有咧係有21份咧係屬於真正咧係值得進一步研究嘅異常嘅案例嘅嚇。咁就但係官方係冇表示呢啲係咩嚟嘅喎嚇。例如即係譬如佢到底係外星人啦、係外星飛船啦、係啲未知嘅文明啊，定係點樣咧？不過呢啲咧係解釋唔到嘅嚇。咁即係話咧，哇！原來即係地球上啊，真係仲有好多咧，我哋今天係解釋唔到嘅現象啊。咁到底係啲咩嚟嘅咧？其實真係唔知嘅。即係等於咧係即係而家最近2026年啊，即係特朗普政府公布嘅呢個嘅即係 UAP 嘅文件咧，都好震撼啦，係咪？咁但係咧，美國政府咧就唔會話俾你聽呢啲係咩嚟嘅喎啊？點解咧？就因為其實佢哋都唔知係咩嚟噶嘛。咁就既然佢又唔知係咩嚟㗎，咁啊一齊俾大家睇啊！咁你話係咩嚟嘅咧？咁樣啦嚇。咁所以咧呢個就坊間就太多嘅解釋啦，就話俾我聽係怎麼啊外星人啦，就傳到言之鑿鑿啊等等啊。咁但係咧，我哋真係要接受有啲我哋真係解釋唔到嘅嘢嘅嚇。咁我睇落去咧，有啲影片咧都係其實係真實嘅嚇，因為政府公布㗎啦嚇。咁就但係都係真係睇落去都係唔知係咩嚟嘅嚇，即係你解釋唔到嘅咁樣嚇。好啦，呢個包括咩咧？就係2026年啦，即係今年裏邊啦嚇。咁第一份咧就係5月8號咧，就呢個即係美國政府就開始咧分批公開呢個 UAP 嘅檔案啦。第一批咧就喺5月8號啊，即係啱啱嘅啫啊。我諗大家好多人都已經知㗎啦嚇，就係美國呢個戰爭部啊，就首次公開咗咧呢一啲嘅檔案咧，當中包括有162份咧係呢一個同呢個不明嘅空中現象有關嘅文件。好啦，咁CBS 嘅報導裏邊就進一步分析咧，就呢個文件裏邊有啲咩嘢咧？就包括有120份 PDF 嘅文件，有28段嘅影片嚇，有14張嘅圖片，一共有162份嘅資料。好啦，咁唔單止咁啊，仲有第二輪啊嚇，咁應該就仲有第三、第四輪嘅照計嚇。好啦，第二輪咧就係由呢個2026年啊，即係今年嘅5月22號啊，就再公布咗咧就第二輪嘅解密嘅文件啊。咁裏邊包括有咧64份嘅檔案，當中包括有51段影片，有7段嘅音訊，有6份嘅 PDF 文件，一共加埋64份。咁當中包括係軍方嘅報告啦、飛行嘅記錄啦，同埋一啲即係感測器嘅資料啊。咁就到目前為止咧，美國政府公開嘅係啲雷達嘅資料啦、飛行員嘅報告、紅外線嘅一啲嘅影片啊，同埋 NASA 嘅即係歷史記錄啦、軍方觀察嘅記錄啊等等。咁嗱呢啲咧都係真實嘅嘢嚟㗎嚇，即係例如係喺月球嘅影片裏邊咧，就大家都應該要見過㗎啦嚇，就係見到好遠方有3點啊，即係呢個嘅光點啊。咁呢個咧就係唔正常嘅嚇，即係冇理由有3點移動嘅光點咁樣去啦。咁呢個就據聞係一路隱藏嘅嚇。咁而家公佈嘅時候咧就揭示咗啦嚇。咁同埋第二份報告裏邊咧啲比較震撼嘅，除咗啲光點嘅移動啊，係顯示出一個即係違反呢個物理常識㗎嚇，即係有呢個即係反重力或者呢個違反呢個 aerospace 嘅嗰啲嘅物理嘅現象啊，即係可以90度突然間轉彎啊咁嚇，或者咧即係呢啲入海又冇水花啊等等呢啲咧，真係拗晒頭㗎，即係你點樣去形容解釋呢啲現象咧咁樣啦嚇。咁仲有咧就係最新呢次就係呢個我好多人都留意嘅，叫做一個八角星嘅飛行物嚇。咁呢個都係幾難即係理解係咩嚟㗎？嗱呢啲嘅影片咧，其實即係好似黑白啊咁，其實係全部因為咧係紅外線嘅，由呢個軍方嘅戰機所拍嘅，有部分係呢個 F-18啦，我哋叫做大黃蜂戰機，或者係我哋叫做呢個 Super Hornet 一啲嘅
超級大黃蜂佢哋嘅紅外線嘅短紅外線所拍嘅影片。咁呢啲咧都我哋睇見嘅時候就即係你好難用一個現實，真係用一個我哋現在嘅顏色嚟到去判斷啊，只係可以想像翻嚇。咁但係起碼咧呢啲係啲真實嘅記錄嚟㗎，咁我哋都唔能夠否認嘅嚇。好啦，咁縱使係咁咧，就呢啲係咪外星嘅嘢咧？嗱，咁我哋即係可以話呢啲唔係一啲人類而家已知嘅科技嘅物理常識，我哋可以理解得到嘅一啲嘅現象啦。咁但係係咪就等於外星科技咧？咁嗱，呢個又可能係跳得快咗嚇。即係就算你揾到一啲非人形嘅生物咁都好啦嚇。咁但係係咪就等於外星人咧？咁樣嚇，即係都唔知㗎喎嚇。例如嚇官方而家仍然係未公布有任何證據證明有而家好廣泛地被流傳嘅嗰四種啊，即係外星人嘅種類嘅品種啊。例如第一種就叫灰人啦，細隻嗰啲即係得嗰4尺高嗰啲就叫做小灰人啦，有啲叫高嗰啲叫高灰人啦咁樣啦，嗰啲嚇。咁啊聽聞嗰啲係一啲 clone 啊，一啲嘅即係我哋叫做一啲嘅即係點講啊，即係唔係即係真實嘅點講啊，即係一啲嘅生命體，佢都係 life 嚟㗎嚇，但係佢係一啲嘅黑龍人啊，我哋叫做啦嚇，即係即係複製出嚟嘅咁樣啦嚇，咁啊。就聽講係咁啦，咁仲有第二種啊，我哋叫做一啲嘅北歐嘅歐洲人啊，唔係灰人啊，北歐人啊，即係同人咁嘅樣嘅，但係金頭髮嘅，咁啊着住藍色制服嘅嗰啲咁樣啦。咁仲有第三種嘅相傳外星人咧，就係螳螂人啦，即係好似昆蟲咁啊，我哋叫昆蟲人啦。咁另外第四種啊叫蜥蜴人啊，咁樣好似有蜥蜴嘅輪廓啊，但係係人咁嘅姿態嘅人形嘅咁樣啊。咁嗱係咪真係有呢四種嘅而家傳得好緊要嘅外星人嚟被發現到咧？咁啊，咁其實到而家都係冇真係好具體嘅證據，即係譬如話你唔係真係拎到隻生勾勾嘅出嚟嚇，即係識行識走嘅咁係嘛？定係還是就算屍體都好啦？咁屍體係都有假嘅可能啦，係嘛？咁所以呢個係咪真定係假咧？咁啊，呢個都仲係有待公佈啦。嗱，咁我自己就希望能夠有一個客觀啲嘅角度嚟睇嚇，即係期待更多嘅證據。咁但係真係有更多嘅證據咧，咁從聖經角度睇咧，都唔會話因為咁嘅緣故咧，就有信仰嘅崩潰等等。呢個又諗得太遠啦，呢樣嘢嚇。好啦，咁所以到而家為止咧，都第一就未有真係有呢個外星人係被拎到出嚟公開示眾啦嚇。咁第二就係即係做一個飛碟又好啊，或者外星科技嘅逆向工程咧，等等都係暫時係未做到啊咁樣嚇。好啦，咁我哋點睇咧？或者我哋基督徒點睇咧？咁樣嚇，咁我哋有幾個意見嘅嚇。第一個意見係咩咧？就係我哋保持一個咧開放嘅態度，但係就唔輕易下結論，呢個係第一啦嚇。咁就縱使有咁多呢個 UAP 嘅影片咧但係我哋可以話咩咧？就係話咧人類對於呢個自然界科技或者呢個物理現象，我哋已知嘅物理現象咧其實我哋所認知嘅其實都係有限啊，即係可以咁講係嘛？甚至乎我哋對屬靈世界呢個嘅認識亦都係有限嘅嚇。嗱，呢個並唔等於我哋可以立刻推論咧呢個外星文明、外星人反重力51區呢個 S4嘅秘密嘅基地實驗室等等就同聖經係有衝突即係我哋未必可以咁講。咁但係咧，我哋嘅態度可以點咧？嗱，我建議第一個態度咧，就係我哋可以保持一個謙卑嘅態度，係嘛？即係我哋等待咧，就更多嘅即係嘢嘅知識嘅公佈啦、學習啦。第二就係保持一個咧分辨嘅態度啦除咗謙卑之外，分辨下有啲真有啲假係咪咁就唔可以被一啲未證實嘅傳聞咧，或者一啲陰謀論太過多嘅渲染神秘學呢啲嚟到去影響咗我哋嗰個對聖經真理嘅嗰個理解好啦。咁第二個我嘅建議係咩咧？就係咧聖經咧係冇明確嘅教導咧係有關呢個外星文明嘅嘢嘅咁就聖經嘅核心信息係咩咧？其實就核心信息係講緊咧神創造天地，人咧係按住神嘅形象被造嘅，人類
嘅犯罪同埋墮落啊，就記載呢啲嘢。仲有記載咧，就耶穌基督嘅道成了肉身嚟到呢個世界啊，為人類成就救恩啊，同埋將來耶穌基督再來審判世界，同埋咧係更新萬有，呢個就係新天新地。嗱，聖經裏邊係冇講及咧外星文明呢一樣嘢啊。咁啊，聖經冇講係咪等於冇咧？咁嗱，我哋唔知啦嚇，但係好明顯聖經真係冇講咧。聖經其實係講耶穌基督同埋佢嘅十字架同埋整個救恩。舊約聖經係講將要嚟臨嘅彌賽亞，新約聖經係講耶穌基督已經嚟咗啦，彌賽亞已經到咗啦。今天咧，我哋係講緊我哋回望嘅時候咧，我哋係相信一個嚟過世界上嘅彌賽亞，並且今天仍然活着嘅耶穌基督嚇，而得到永恆嘅生命。嗱，呢個係我哋所相信嘅。所以聖經咧係並冇清楚教導有外星嘅文明，亦都冇要求信徒咧係相信有外星人嘅存在嘅喎嚇。咁所以咧，基督徒咧係唔應該將 UAP 咧係直接等同於外星嘅生命嘅存在嘅。嗱，呢個咧並唔係話宇宙當中絕對唔可能有其他嘅受造物，而係話咧聖經係冇將呢啲嘅事件咧係視為一個啟示嘅核心啊，亦都冇將呢啲咧係話俾我哋聽有足夠嘅資訊咧去建立一個同教義相關嘅嘢啊。好啦，咁啊第三個重點我嘅建議咧就係咧就唔好將以西結書裏邊嘅嗰啲嘅異象啊就解釋成飛碟咁樣啊。嗱，咁啊，以前咧曾經有一個叫飛碟教嘅一個異端，就係話咩咧？就係哇，以西結書講嘅嘢就係飛碟啦！呢個唔係今天嘅嘢啦，好多好多十幾廿年前已經有啦，廿幾三十年前啊有呢個異端啦。咁啊佢話耶穌係外星人啦，就係嘛？咁啊飛碟教就講到哇，似層層呢啲咪就係飛碟嗰啲咁嘅嘢咯。以西結書嚇，特別係將到以西結書第一章裏邊講到輪中吐輪啊，呢個解釋為飛碟或者太空船啦嚇。咁但係其實講真，呢個就聖經係完全唔係講嗰樣嘢啦，係天使嚟噶嘛，係嘛？係天使嚇。咁一陣間都會講嘅，有啲可見嘅天使嘅嚇，天使係某個程度上可見嘅嚇。好啦，咁以西結書裏邊所講嘅異象咧，其實本質咧，其實講緊咩咧？就係講緊咧神嘅榮耀嘅顯現嚇。嗱，佢嘅重點咧唔係講緊啲機械結構，亦都唔係表達緊咧即係呢方面嘅嘢嚇，而係講緊咩咧？就係講緊神嘅榮耀啦，神嘅主權啦，神嘅同在咧，係可以俾人肉眼可見嘅啦，係使到神嘅能夠超越人嘅理解啦。咁所以以西結咧，先知以西結咧，係用肉眼係望到呢啲比較超自然嘅一啲嘅現象嚇，就喺佢眼前出現嘅咁樣嚇。咁其實聖經當中有相當之多嘅記載係記載呢啲超自然現象喎。咁但係你夾硬解釋咗佢係一個太空船，係一個飛船或者係外星人咁，係嘛？咁啊你可以無限想像嘅。咁但係其實聖經就唔係講緊呢樣嘢啦嚇。聖經嘅異象咧唔係講緊啲科幻嘅記錄，而係講緊咧係神向先知啟示一啲屬靈上邊嘅真理。好啦，第四個我建議係咩咧？就係屬靈世界咧係真係存在嘅啊！咁嗱呢個就要大家要再諗一諗啦。嗱單從理論層面咧，你可以有無限嘅推敲。但係我自己本身咧，我作為一個親身第一身有趕鬼經驗咧，趕咗30幾年嘅一個牧師咧，嗱咁我嘅睇法有啲唔同啦。即係你話且都冇靈界呢啲嘢啦。喂大佬，我唔係聽人講啊，我係自己人生裏邊咧親身做咗趕鬼嘅呢個嘅侍奉啊，呢個服侍咧。30幾年啦，由1992年開始到而家啊，2026年啦嚇，咁喺香港一路有做趕鬼啊，嚟到美國都繼續做趕鬼醫治啊、釋放呢啲咁樣嘅工作。嗱，當我咁樣經歷嘅時候，我就覺得咧，喂呢啲咁樣嘅UAP 嘅現象啊，咁到底同靈界有冇關係咧？嗱，我仲喺度思考緊啊，仲喺度研究緊啊，我暫時都唔會做一個定論字嚇。咁但係咧，聖經裏邊咧，如果 Back to the Bible 咧，唔係淨係聖經講，係我親身裏邊嘅經歷裏邊都係咧，係的確有一個我哋看不見嘅世界，有一個 world，我哋嘅 material world，亦都有一個我哋叫 unseen world 嚇，我哋看不見嘅世界，呢個我哋叫做靈界嚇，一個 spiritual world，或者我哋叫做一個 spiritual realm 係嘛？咁靈界裏邊咧係有啲我哋肉眼見唔到但係存在嘅嘢嘅，例如有天使啦。
亦都有邪靈啦。邪靈其實係墮落嘅天使嚇，即係人死後係唔會變鬼嘅，係呢啲鬼或者我哋叫邪靈係墮落嘅天使嚟嘅。亦都有咧屬靈嘅爭戰啦，即係 between 天使同埋邪靈之間有呢個 battle 啦嚇，亦都咧係有撒旦啦，有個撒旦嘅迷惑啦。撒旦其實係路西弗啦嚇，佢係一個即係好高級嘅天使，佢墮落咗之後咧就變成一個即係靈界嘅魔王啊，就被稱為撒旦。撒旦嘅意思咧係敵人嘅意思嚇，邊個敵人啊？咁梗係上帝嘅敵人啦，係咪啊？亦都咧呢個撒旦嘅迷惑咧，亦都有咧係即係靈界裏邊，亦都唔單止係有天使、有魔鬼、有邪靈啦，亦都有上帝、有神嘅榮耀同神嘅權能嘅。因此咧，基督徒咧係唔能夠只係用物質主義嚟到睇呢個世界啊，就冇一個 spiritual world 嘅。嗱，咁樣睇法咧就係比較膚淺啊，同埋忽略咗聖經裏邊都好真實嘅教導。嗱，以弗所書第6章12節咧唔係比喻嚟㗎，係即係保羅係 literally 真係講到有靈界嘅。所以咧6章12節聖經就話咧，保羅話：因我們並不是與屬血氣嘅爭戰，乃係與那些執政嘅、掌權嘅、管轄這幽暗世界嘅，以及天空屬靈氣嘅惡魔嚟到爭戰嚇。好啦，呢個提醒我哋，人類呢個世界背後咧係確實有一個屬靈層面嘅現實嘅世界嘅嚇，係好 true 嘅嚇。當我哋離開咗物質世界，即係人死後咧，就會去到呢一個嘅靈界裏邊咧，最終係要見神嘅，你要見上帝。每一個人都係咁啊，even 你係基督徒或者你非基督徒，你都改變唔到呢個事實嘅。呢個會係一個事實嚟嘅。你可以唔信耶穌，但係你改變唔到呢個事實嘅嚇。但係我哋亦都唔能夠將呢一樣咧，我哋所有係未解釋嘅現象咧，全部都係歸咎一啲嘅邪靈嘅嘢嚇。所以我哋咧都要有一個比較客觀嘅態度啊，咁就會比較一個比較負責任嘅解釋啦。咁暫時都係啦，因為實際上係有好多我哋解釋唔到嘅現象嘅。好啦，第五個提議咧就係點講咧？就係 UAP 咧可能有唔同嘅解釋㗎噃嚇。例如從理性啲嚟講咧，UAP 可能係包括啲自然現象啦、軍事嘅科技啦、一啲感測上邊嘅一啲嘅錯誤啦嚇，或者一啲嘅影像嘅誤判啦，或者等等一啲未公開嘅科技啊等等嘅嘢啦，可能啊呢樣嘢係嘛我都好想有呢個外星文明俾我哋揾到係嘛，咁但係暫時都係有一個保留嘅態度嘅，會好啲啦。嗱，從屬靈角度咧，UAP 咧亦都咧係唔能夠完全排除有呢一個嘅。即係某啲靈界現象啊，例如啲屬靈嘅迷惑啊、恐懼啊、欺騙啊，或者啲靈界嘅一啲嘅可見嘅邪靈啊，咁樣都有可能嘅喎嚇。因為點解咧？既然天使係可以可見嘅，邪靈亦都係可見嘅喎。雖然佢冇肉身嚇，但係亦都唔排除有啲係有肉身嘅邪靈嘅喎。正如有啲係有肉身嘅天使喎。我下一集都會講到呢方面嘅嘢㗎嚇。咁你話有冇啲可見嘅邪靈係被拍得到咧，或者被紅外線可以拍攝到咧？亦都唔排除咧有呢個咁嘅可能嘅喎。但係重點係咩咧？暫時我哋冇足夠嘅證據，咁你可以作為個推測啦。但係就唔好就講到成日實踐呢個就係事實啦咁樣啦嚇。大家都要有個智慧同埋保留啦嚇，亦都唔係反智係咪？但係我哋都要需要慢慢有捕捉多啲嘅證據。好啦，第六個提議係咩咧？就係基督徒最重要嘅咧，就唔係研究外星人啊，其實嚇。而係咧，我哋咧去持守住真理。嗱，我哋相信咧，聖經就係真理，係咪？嗱，UAP 嘅現象咧，可以引起我哋好多嘅好奇心，但係咧，亦都唔應該成為我哋一個即係追逐嘅中心嚟㗎嚇。基督徒最重要嘅咧係要認識耶穌啦，係咪嚇？我哋要持守住真理啊，分辨真偽啦，就唔好被恐懼控制，亦都唔好被陰謀論去太多嘅吸引。嗱，我哋可以去睇好多 YouTube 嘅影片，但係咧，你都要有個保留嘅態度啦。即係唔好話全部咧係相信啦嚇，咁除非有進一步嘅事實慢慢被揭露咧，咁我哋就可以用一個比較客觀嘅角度嚟到去了解，即係平衡物質世界同埋靈界嘅嘢嚇，因為靈界都好真實嘅。嗱，哥羅西書第2章8節提醒我哋咧，係聖經咁樣講，佢就話咧。你們要謹慎，恐怕有人用佢嘅理學和空虛嘅妄言，不照着基督，但係照人間嘅遺傳和世上嘅小學，就把你們擄去。嗱，呢個保羅係針對當時嘅異端啊，包括諾斯底主義啊，同埋其他一啲咧嘅異端邪説咧嚟到去講解，叫我哋要小心。嗱，今天我哋都要面對呢啲咁樣嘅 UAP 嘅現象咧，我哋都可以咧有咁樣嘅一個嘅底線咧，自己要清楚啦，係咪？好啦，總結咧係咩咧？就係話咧面
面對 UAP 或者一啲不明嘅空中現象咧，基督徒可以點樣睇咧？有幾個就第一係咩咧？就係承認咧，我哋有好多嘅未知嚇。人類咧唔係完全知道所有嘅嘢，就算靈界啊，有好多人問我，牧師關於靈界現象其實我好多時嘅答案都係咧，其實我哋唔知嘅，係嘛？因為好多嘢，如果唔係聖經講咧，我哋都有一啲保留嘅。就算靈界裏邊嘅現象咧，我哋都要透過聖經嚟到去了解嘅。嗱，第二咧就係我哋唔好急於去做定論嚇。即係未知唔等於真係有所講嘅所有嗰啲外星種族啊，嗰四種嘅灰人啊，呢個嘅北歐人啊，呢個嘅昆蟲人啊，呢個蜥蜴人啊等等嚇。咁你咪要睇清楚啲先咯，係嘛？亦都唔等於全部就係用呢個靈界去解釋，但亦都唔排除真係可能係靈界都唔定㗎噃，係嘛？咁啊，我下一集就會同大家講啦。好，第三咧就係我哋 Back to the Bible，我哋回到聖經。聖經嘅中心咧，其實唔係講緊外星文明，聖經嘅中心咧係講緊神同埋耶穌基督嘅救恩嘅計劃，亦都牽涉到末世嘅一啲嘅啟示嚇，就唔係講緊外星人嘅嚇。好啦，咁第四咧就係保持一個屬靈嘅分辨力啦嚇，我哋唔好被恐懼、好奇、傳聞或者媒體甚至乎陰謀論咧去了解、去即係去帶領住我哋啦咁樣啦。好啦，第五咧就係我哋專注於耶穌基督。真正值得我哋仰望嘅咧係耶穌基督嚇，係上帝嘅寶座，因為呢個人死後最終係會去到神嘅面前咧，要去交帳啊。正如頭先我所講啊，你可以唔信耶穌，但係你改變唔到呢個事實咯嚇。到時後悔就太遲啦，係咪？所以及早相信耶穌，接受耶穌做救主，呢個係最明智嘅一個決定啦，係咪？好啦，基督徒可以研究一啲未知嘅現象，但係咧就唔好將呢樣嘢嚟做取代咗信仰。我哋都唔會相信咧，就算真係揭示到有真正嘅外星文明、外星飛船咧，基督教信仰就崩潰啊！呢個就係太天真啦，呢樣嘢係唔會發生嘅，呢樣嘢係嘛？所以我哋應該保持一個開放嘅態度，但係需要站穩真理啦。嗱，今集同大家講到呢度先啦嚇。片尾我都會放上咧，嚟緊好快呢個星期六啊，我哋嘅Healing Room 啊，我哋嘅網上聖靈學堂就繼續會為大家嚟到去祈禱啊，讓一啲人有病嘅藉住聖靈嘅大能咧，就得到醫治咁樣啦。我哋會有網上嘅有小組組長啦，同大家禱告啦。組長咧就嚟自香港啦，嚟自美國、加拿大啦嚇等等唔同嘅地方。咁我哋網上聖靈學堂嘅參加者都係嚟自全世界嘅嚇，即係邊度都有嘅，有啲係英國啊、歐洲啊、美國、加拿大啊、香港啊、東南亞都有唔同嘅朋友參加。咁所以鼓勵你咧，你都可以參加喺網上咧，根據我哋嘅 QR code 就可以報名噶啦嚇。咁鼓勵大家如果你有興趣同我當面傾下偈嘅嚇，就喺呢個星期六裏邊咁我哋就可以咧係嚟到參加一齊見下面，好唔好？咁下一條片咧，我會再同大家講咧聖經當中嘅靈界天使嘅現象同 UAP 嘅關係嚇。咁接續今集所講嘅內容咧，就繼續同大家分享落去啦，好唔好？好啦，到呢度先啦嚇，大家可以睇下我哋嘅 poster 嚇。咁如果你覺得我呢條片係能夠幫助到你有啟發嘅，請你可以like 啦嚇，你留言啦，你點讚啦，你分享啦，同身邊多啲嘅朋友咧嚟講下，即係而家咁 hot 嘅一個話題嚇，即係到底 UAP 呢樣嘢，UFO 外星人有冇影響我哋嘅信仰嘅生活咧？咁樣點樣睇呢啲嘢咧？咁如果你覺得係能夠幫助到你，你可以去將佢轉發啦，或者你留言寫幾句你嘅感想，甚至乎對我呢個提議，你提出一啲嘅意見反對都可以嘅，冇問題，大家交流一下啫，好唔好？嗱，今集同大家講到呢度先，我哋下一集同大家再傾一啲比較深入啲嘅一啲嘅靈界與天使同 UAP 嘅現象，好唔好？好，祝福大家，好，拜拜。